大家好啊，又係我香港人在福岡嘅社長 Benjamin。第一次嚟福岡嘅朋友可能都試過疑惑，明明落機嘅地方叫福岡機場，成座城市亦叫福岡市，但最大嘅鐵路站點解叫博多站？拉麵叫博多拉麵，祭典叫博多奇緣山笠，連港口都叫博多港。究竟我哋身處嘅地方係福岡定係博多？要解開呢個問題，我哋首先要望向城市北面嗰片海。博多灣東西大約20公里，南北大約10公里。灣口受到志賀島、海之中道一帶嘅地形保護，灣內比較平靜，靠近市區嘅水域亦相對較淺。對古代船隻嚟講，呢度就好似一個天然港灣。更加重要嘅係，博多灣面向朝鮮半島同中國大陸，所以福岡同亞洲嘅關係並唔係近代先開始。早喺1世紀，志賀島出土嘅金印已經記錄咗呢片土地同中國大陸嘅交流。去到古代，博多灣一帶曾經被稱為那之津，遣隋使、遣唐使同其他海外使節亦曾經經過呢片海域。位於今日福岡城附近嘅紅絲館，就係當時接待外國使節、商人同僧侶嘅重要設施。書籍、藥物、宗教、文字同新技術亦跟住船隻進入日本。所以福岡今日成日強調自己係亞洲門戶，並唔只係一句宣傳口號。呢種城市性格其實已經喺博多灣累積咗1000幾百年。不過，博多灣帶嚟嘅唔只有繁榮，佢亦曾經成為戰場。1274年，蒙古同高麗組成嘅軍隊渡海而來，呢場戰事就係文永之役。元軍喺博多灣沿岸登陸，白道、鳥治同赤坂一帶都曾經成為戰場。對當時嘅鎌倉幕府嚟講，呢次襲擊帶來極大震撼，因為大家突然發現，原來大海並唔只係貿易道路，佢亦可能成為敵人進入日本嘅入口。於是幕府命令九州各地武士在博多灣沿岸修築石牆，呢度防線叫做元寇防壘，由金津延伸到香追邦一帶，全長大約20公里，部分位置高度接近3米。工程喺1276年完成，用嚟防備下一次來襲。去到1281年，元軍再次攻打北部九州，防壘令大型軍隊更難直接登岸，迫使戰事更多集中喺船隻同海岸之間。最後元軍撤退，背後涉及防禦、海上戰鬥、補給困難同風暴等多種因素。所以將成件事只歸因於一場神風，其實會忽略當時九州武士同沿岸居民所做嘅準備。今日喺金津、西新同白道一帶，仍然可以見到元寇防壘遺跡。有趣嘅係，因為後來經過大規模填海，昔日貼近海邊嘅防壘，今日部分位置已經深入市區。當你企喺住宅區或者學校附近，可能好難想象700幾年前，眼前曾經就係海岸線。博多經歷元寇之後，仍然繼續發展，去到中世，呢度成為日本重要嘅國際貿易城市。考古人員喺博多遺跡群發現大量來自中國大陸同朝鮮半島嘅陶瓷同貿易物品，唔同地方嘅商人由海路到來，工匠、寺院、街市同住宅亦慢慢形成密集嘅城市。即使博多曾經歷戰亂同火災，居民仍然一次又一次重建街道。博多奇緣山笠今日仍然以不同嘅流組織居民，背後保留嘅正係昔日丁人社區分工合作，共同守護街區嘅精神。不過故事去到江戶時代，博多西面出現咗另一座城市。1600年關原之戰之後，黑田長政成為續前國主。由1601年開始，佢喺那珂川西面興建福岡城同城下町。新城市被命名為福岡。福岡呢個名稱一般認為嚟自黑田家祖先有淵源嘅備前福岡，即係今日岡山縣瀨戶內市一帶。於是那珂川兩邊形成咗一組非常特別嘅雙子城市。東面嘅博多係商人、工匠同丁人生活嘅商業城市，西面嘅福岡係武士、官署同城國組成嘅政治城市。一邊面向港口做生意，另一邊圍繞福岡城管理地方。九州大學保存嘅一幅古地圖就將呢個格局記錄得非常清楚。呢幅地圖喺1812年抄繪，今日一般稱為福岡城下町博多，近鄰古圖。地圖西面可以見到福岡城、護城河同武家屋夫，東面就係街道密集、丁家相連嘅博多。兩座城市相隔唔遠，性格卻完全不同。不過佢哋並唔係真正互不往來。博多商人需要繁正秩序，福岡城下町亦需要博多嘅商品、物流同財力。兩邊一方面保留自己身份，另一方面又互相依靠。去到明治時代，日本開始建立現代城市制度。1889年4月1日，福岡同博多合成一座現代城市，最後採用嘅正式名稱係福岡市。
不過博多一方並冇完全放低自己沿用多年嘅名字。市制實施之後，市議會曾經出現將福岡市改名為博多市嘅爭論。官方資料記錄，最後福岡一方以1票之差保留市名。至於坊間所講，究竟係邊一個人投下決定歷史嘅1票？現有官方介紹並冇完整列出每位議員嘅投票選擇，所以我哋唔應該自行指定某一個人，或佢單獨決定咗成座城市嘅命運。不過可以想象，如果當日結果稍為唔同，今日可能會有博多市、博多機場，甚至博多市役所。但歷史最有意思嘅地方係，博多雖然冇成為正式市名，亦冇因此消失。福岡呢個名留喺市名、縣名、機場同行政制度之中，博多呢個名就留喺博多站、博多港、博多區、博多跡、博多人形、博多拉麵同山立入面。去到近代，博多灣嘅海岸線又再出現巨大變化，傳統港口水深有限，難以配合大型西式輪船同現代貨運。明治時代中期，港口開始興建大型木造棧橋。1889年，博多港獲指定為特別輸出港。1899年，再正式獲得開港指定。去到昭和初期，中央碼頭、防波堤同港區設施逐步完成，鐵路、道路同倉庫亦向海邊延伸。原本彎曲自然嘅海岸線，慢慢變成碼頭、航道同人工土地。戰後，博多港又成為引洋援護港，大批由海外返回日本嘅人經過呢度重新踏上故鄉土地。對部分家庭嚟講，博多灣唔只係國際貿易入口，亦係戰爭結束之後重新開始生活嘅地方。去到今日，博多灣已經出現貨櫃碼頭、郵輪設施、海濱公園同人工島，大型船隻沿住經過疏浚嘅航道進出港口。博多港亦繼續連接亞洲同世界，由古代木船到遣唐使船，由蒙古軍船到江戶商船，再由蒸汽輪船去到今日嘅貨櫃船同郵輪。船隻嘅外形不斷改變，但博多灣作為交流入口嘅角色一直冇真正消失。你下次由博多站去天神，可以留意沿途嘅城市變化。博多舊街區仍然保留寺院、商店同町人文化。過咗那珂村，再向西行，就會接近昔日福岡城下町同武士生活嘅範圍。表面上你只係穿過一個現代市中心，但歷史上你正由商人嘅博多走向武士嘅福岡。香港人熟悉嘅城市，同樣有唔少海港記憶、舊地名同填海後留下嘅生活痕跡，只係我哋平時趕住返工、搭車同處理生活，未必會停低想像。今日腳下嘅道路，以前可能係海；眼前嘅住宅區，以前可能係碼頭、城牆或者漁村。而日本好多地方嘅名稱，亦唔止係地圖上嘅標記，佢哋記錄住社區點樣形成，亦記錄住當地人點樣理解自己嘅身份。移居日本，唔止係學識搭車、買餸同處理生活手續。當我哋開始理解城市點樣由海灣、戰爭、商人、武士同港口發展而成，就會更加明白當地人點解重視祭典、街區秩序同生活規則。真正融入日本生活，唔係要求自己立即變成日本人，而係願意了解自己居住嘅地方，尊重社區長年保存落嚟嘅文化，再慢慢參與當地嘅四季同日常生活。福岡同博多當年曾經爭過一個城市名稱，但去到今日，兩個名字其實都冇輸。福岡保存咗城下町同現代行政城市嘅身份，博多保存咗港口、商業同亞洲交流嘅記憶，而將兩個名字連在一起嘅，正正就係眼前呢片博多灣。我哋係住喺福岡、紮根日本第8年嘅香港人，在福岡，平時會同大家分享福岡生活、日本文化、美食、旅遊，同埋一啲只有住喺當地先會留意到嘅街坊資訊。除咗生活分享，我哋亦係福岡在地持牌不動產團隊，目前管理緊大約400個物業單位，亦會不時分享買樓、家居翻新同物業管理嘅實際工作日常。如果你鍾意用香港人角度了解真正嘅日本生活，記得 Like、Share 同 Subscribe。香港人在福岡，我哋下次再一齊發掘日本生活入面更多有趣嘅文化同故事。下次見，拜拜。